大家好，今天我哋睇嘅神土經文係箴言30章。我俾箴言30章嘅標題就係知道自己不足，謙卑敬畏神。大家都知道咧，箴言咧就係記錄咗咧好多智慧嘅言語啦。咁咧佢嘅作者咧，佢大部分係記錄咗所羅門嘅話語，但係咧嚟到箴言30章咧，佢就唔係所羅門嘅話語啦。係邊個寫嘅咧？箴言30章係邊個人嘅話語咧？佢就係記錄咗雅基的兒子亞古爾的言語，就是真言。咁咧所以咧呢度擺到去箴言第30章咧，其實呢樣有一個感覺啊，就好似咧佢係編輯嘅過程裏面咧，佢好似就係總結翻之前嘅箴言咁樣，好似就係咧運用咗之前嘅箴言，去到而家差唔多結尾啦，就係箴言第30章啦。佢就記錄咗咧亞古爾嘅言語。咁咧呢一段嘅經文咧係好奇妙嘅，因為佢有一個核心思想。同埋咧有兩個重要嘅祈求喎。咁佢嘅核心思想咧就係咧我擺咗佢標題度，就係咧成篇嘅核心思想就係人要知道自己嘅不足，然之後咧謙卑咁樣敬畏神。咁咧我將第1節到第6節就分為第一段。第7節到第9節就分為第二段，就包含咗嗰個重要嘅禱告嘅兩個祈求。跟住最後尾10到33節咧就 group 埋一齊做第3段嘅。我俾咧第一段即係1至6節嘅標題就係知道人有限，信靠神話語。因為咧呢一段咧有一個重心嘅，佢一開篇咧就講清楚自己係邊個咧，佢就係雅基嘅兒子亞古爾啊。咁亞古爾喺原文裏面咧就有聚集嘅意思，其實咧佢應該係幫手編輯呢啲所羅門嘅箴，有人估計咧佢應該係幫手去編輯啦嗰啲話語。咁咧跟住咧真言咧嘅意思咧係有負擔或者係神諭咁嘅意思嘅。咁咧佢咧就對以鐵和烏甲説，咁以鐵同烏甲咧估計就應該係亞古爾同嘅學生或者門徒啦。咁咧呢度咧好特別嘅，第2節第3節。亞古爾一開口就咧直接講出自己嘅無知。佢話：我比眾人更蠢笨，也沒有人的聰明。我沒有學好智慧，也不認識至聖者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佢一開篇佢就白講出自己嘅低啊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好奇妙嘅，因為咧，成個箴言裏面有一個重要嘅思想，就係所羅門寫嘅。佢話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嘛，就係貫穿成篇箴言都係有呢個重要嘅思想嘅。咁咧，去到呢度箴言第30篇第30章2到3節咧，佢好似用人嘅角度咧去證明呢句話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，因為佢用人嘅角度去睇，佢知道人係有限嘅。但係咧，你諗下佢竟然呢個亞古爾，佢咧一定係好出名嘅名人嚟嘅，出名到咧佢嘅話語咧被記錄咗喺聖經度。咁咧，所以咧其實佢一定係好受尊敬，一定好多人覺得佢好勁嘅。咁咧，但係咧結果咧，佢竟然一開口就話我比眾人更蠢笨。佢首先一出嚟就承認自己係有限嘅。其實咧，佢呢個眼光咧真係智慧人嘅眼光嚟嘅，因為咧佢認識自己係無知嘅，佢認識自己係好有限，佢就係謙卑落嚟，一開口就宣告自己嘅低。然之後第4節佢就宣告神先係嗰位全能全知喎。佢話第4節佢話：誰升天又降下來？誰聚風在掌握中？誰包水在衣服裏？誰立定地的四極？佢用呢4個誰嘅問題，直接咧證明咧上帝先係最強嘅，上帝先係嗰位全能全智者。佢咧係話俾大家聽，哇！人好似好醒啦，喺呢個世界裏面嘅人咧都係想哇講自己嘅威榮，講自己有幾叻。但係咧，佢作為一個智者，佢作為一個咧神去認可嘅智慧人，佢一開口咧就承認自己低，然之後佢宣告邊個可以掌握一切咧？邊個係全能全知嘅咧？只有上帝。佢直接咧用呢一啲嘅問題，第4節呢啲嘅問題，直接咧帶大家去上帝嗰度，直接咧指向上帝先係嗰位全能全智者，讓人知道咧真正嘅智慧知識係嚟自上帝，而唔係人自己尋求。其實咧呢度咧係違反咧世界嘅一個價值觀嘅，就係咧我哋常常都覺得哇，我要聰明，我要得到知識就要讀書咯。我就努力讀書嚇，尋求智慧知識。我上網 search 好多嘅資料，
我自己去查知識，成為一個讀書人，學習好多知識。但係咧，其實啊，箴言咧，成段箴言去到咧第30章，佢都係話俾我哋聽，敬畏耶和華是智慧開端。真正嘅智慧知識係由邊度嚟咧？係咪人可以自己尋求到咧？其實唔係，真正嘅智慧同知識係嚟自上帝。人再努力都好，我哋都係不足嘅，我哋都係有限嘅。但係咧，神就係無限，真正掌握全所有嘅，其實就係上帝。跟住落嚟第5、第6節咧，佢再咧凸顯神嘅話語係煉淨，同埋咧係充足嘅，係我哋冇得再加添噶啦。咁咧我讀俾大家聽。第5節同埋第6節佢話：神的言語句句都是煉淨的，投靠他的，他便作他們的盾牌。他的言語你不可加添，恐怕他責備你，你就顯為說謊言的。其實咧，呢度咧提醒我哋啊，我哋每一個咧，好多時候我哋自以為有智慧嘅時候咧，我哋好中意咧係解釋神嘅話語啦，引用神嘅話語啦。我哋好多時候咧唔小心咧就融入咗自己嘅想法。但係咧呢度話俾我哋聽係咩啊？我哋一定要知道謙卑，投靠神嘅話語。我知道神嘅話語句句係煉淨嘅，我知道神嘅話語已經係完全嘅啦。我唔使喺神嘅話語裏面加啲乜嘢嘢，否則咧就係說謊言。所以咧，我哋就係認清神嘅話語，並且投靠喺神嘅話語裏面，就已經足夠啦。我唔需要咧以為自己好醒啊！哇，加添啲咩話語，加添啲咩話語，呢啲咧就係說謊言，呢啲就係會俾神責備嘅。其實咧呢度咧佢繼續咧去展露一個謙卑人嘅心，就我千祈一定要完全投靠喺神嘅話語裏面。我真係咧要進入神嘅話語裏面，認識神話語嘅嗰個純正同埋充足同埋滿足。我哋知道神嘅話語就係咁偉大，就係純正，就係冇人可以再加添得乜嘢嘅。我就係降服喺神嘅話語裏面，投靠佢，神嘅話語就作我哋嘅盾牌啦。其實咧，佢係再一次咧將謙卑咧推出嚟，再一次鼓勵大家，我哋就係謙卑。降服喺神嘅話語裏面，我哋就係咧去信靠神，知道佢話語就係純正嘅，就係咧享受喺神嘅話語裏面。跟住咧落嚟咧，我哋就進入咧第7節到第9節喎。呢個咧就係第2段啦。我將佢分為咧第2段，呢度咧包含咗兩個重要嘅祈求嘅。我俾第2段嘅小標題就係追求誠實並相信神的供應啊。因為咧呢度咧有2個禱告嘅。佢話啲咩咧？我求你2件事，在我未死之先，不要不賜給我。求你使虛假和謊言遠離我，使我不貧窮也不富足，賜給我需用的飲食。恐怕我飽足不認你，說耶和華是誰呢？又恐怕我貧窮就偷竊，以致褻瀆我神的名。咁咧，佢好強烈咁樣有2個呼求嘅，好強烈。佢係強烈到咩咧？就係佢求你2件事，我未死之先，不要不賜給我，係 double 嘅 negative 雙重，係好強烈嘅。就係我一定要求呢2樣嘢嘅。咁呢2樣嘢係乜咧？咁我哋睇到第8節有2個主動命令嘅動詞嘅，所以咧顯示出嗰個強烈嘅呼求啊，就係第一個呼求就係遠離虛假和謊言。遠離啲咩咧？遠離虛假謊言。佢第一個呼求就係我要誠實啊，我唔要俾虛假同謊言影響。我一見到虛假同謊言，我要離開啊！我要讓虛假同謊言都遠離。我要求神讓虛假同謊言遠離我。呢個咧就展示出佢對誠實正直嗰個追求嘅心。佢下定決心，我一定要成為一個誠實正直嘅人。其實咧呢度咧呢一個禱告係一個好有智慧嘅禱告，就係咧顯示出佢謙卑降服喺神面前嘅呢一個心志。就係呢個禱告係顯出佢智慧人嘅心啊！就咧係同我哋頭先之前咧睇過嘅箴言咧，都係咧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一定要誠實正直。其實咧顯示出呢個人咧，作者咧，佢呢個箴言嘅作者，佢係好認識神嘅法則。佢知道神就係憎惡虛假同謊言，佢知道虛假同謊言就係會害死人嘅。所以佢下定決心，佢一定要遠離虛假同謊言。佢就係要成為一個誠實正直嘅人。佢喺神嘅話語裏面，佢發現我要誠實正直，咁我就最有福啦。我就係要誠實正直喺神裏面。跟住佢第2個祈求係咩咧？佢係求神賜俾佢需用嘅飲食。佢話
求你使我不富足，貧窮也不富足，賜給我需用的飲食。嗰個第二個強烈嘅命令動詞就係賜給我，即係咧佢係求神供應佢嘅需要。所以咧，我俾第二段嘅標題咧就係小標題就係追求誠實並相信神的供應。即係咧佢係話神啊，你賜俾我需要嘅飲食啦，佢係相信神俾我嘅供應。佢係神啊，求你供應我嘅需要，我需要嘅飲食你賜俾我啦。咁咧，我哋見到咧，佢好巧妙嘅，佢冇求神俾佢好富足，但係佢亦都求神唔好俾佢貧窮。即係咧，佢係好相信神會俾佢啱啱好，佢需要嘅嘢就係啱啱好俾到佢。佢就係咧對神咧非常有信心。呢個真係一個智慧人嘅禱告。因為咧，當我哋學習成一個智慧人嘅時候，我哋就發現知足嘅重要。我就發現咧，如果我攞到太多，其實我都承受唔起，我都享受唔到咁多。我一日就係得24小時，神咁愛我，佢就係會俾我充足嘅享受。我所需要嘅，神都係會俾我嘅。所以咧，我相信咧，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，作為一個跟隨神嘅人，我哋喺神裏面知足嘅時候，我就知道我需要嘅，我一樣都唔會缺少。所以我唔使求自己超級富足，富足到我根本享受唔到。我唔需要嘅，我就係有我享受到嘅。我就有我足夠嘅，咁我就開心啦。但係我亦都唔好求自己貧窮，因為我知道神係豐盛嘅，神根本唔會俾我貧窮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智慧人嘅禱告。就係有兩樣嘢嘅。首先我誠實，第二樣嘢我相信神嘅供應。我喺神裏面豐豐足足，喜樂滿足。呢一個咧真係一個智慧人嘅呼求，真係咧顯出一個智慧人嘅心，係好值得我哋學習嘅。接下落嚟咧就去到箴言30章嘅第3部分啦。我將第10節到33節都 group 埋一齊，而成為第3部分。呢一部分咧都係非常之反映我哋之前講過嘅呢個核心信息，就係知道人有限，信靠神話語，同埋咧嗰個智慧人嘅禱告嘅。咁咧第3段咧，我俾佢嘅小標題就係從神的創造領受智慧。即係咧喺呢度咧，第10節去到第33節咧，我哋見到好多神嘅創造啦，同埋神做事嘅法則嘅。我哋就要喺呢一啲嘅創造同埋呢啲神行事嘅方式裏面咧，睇得出上帝智慧。我哋就喺呢一度裏面見到上帝。我哋就喺呢一啲萬物同埋呢啲事發生裏面，我哋咧去領受從神而嚟嘅智慧。咁咧，我哋咧有幾樣嘢咧係好值得強調嘅。第一樣咧，就係唔好毀謗啊！就係第10節嗰度話，你不要向主人毀謗僕人，恐怕他咒詛你，你便算為有罪。就係首先咧，就要謹守自己口舌，因為咧原來咧人咧係好容易喺口上面得罪神嘅。咁咧，所以咧佢第一個提醒佢禱告完咗啦。頭先第2 part 禱告完咗啦，求咗兩樣嘢。第一個教導咧，第一個咧俾敬畏神嘅人嘅教導咧，就係不要讒謗啊！就唔好毀謗人哋嚇。我哋謹慎我哋嘅口，我哋要講誠實正直嘅話。其實咧都係對應之前嘅，就係對應之前嘅禱告，虛假和謊言遠離我嘅呢個禱告，就係我唔好講一啲假嘅嘢去攻擊人啊！咁樣死梗嘅，呢個係一定唔好嘅。咁樣一定係得罪神嘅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個提醒。跟住落嚟咧，第11節到第14節已經講咗4種人嘅。咁呢4種人咧都係咧好大問題嘅，我哋一定要小心嘅，就係同之前咧嗰位智慧人嘅禱告嘅心志咧係相反違背嘅。首先我哋睇第11節同埋第17節，因為咧呢一度兩 part 咧都係咧講咗咧對父母嘅。第11節佢話有一宗人咒詛父親，不給母親祝福。同埋咧第17節佢話戲笑父親，藐視而不聽從母親的，他的眼睛必為谷中的烏鴉啄出來，為鷹雛所吃。咁咧呢度係講咗咧唔尊榮父母、唔孝敬父母嘅人係死梗嘅。係死路一條。佢咧好清晰咁講明，我哋作為敬畏神嘅人，我哋既然咧要領受真智慧，我哋要學習真智慧嘛。我哋睇箴言就係想領受神嘅智慧嘛。咁我哋一定
要尊榮父母，千祈唔好唔孝敬父母啊！咁咧，我哋睇到呢段經文嘅時候咧，就諗起好多聖經嘅故事，都係咧和應呢一句話嘅。就譬如咧，讓我諗起咧，挪亞飲醉酒嘅時候，佢嘅小兒子佢嘅其中一個兒子含咧，就係咧冇保護到父親啊！佢就係咧用一個嘲笑嘅角度，話俾啲兄弟聽佢咁我飲醉酒喎。咁咧結果咧佢就招嚟咒咗啦。咁咧由此可見咧，我哋睇得出神嘅法則，神就係欣賞嗰啲尊榮父母嘅人，神就係好中意人哋孝敬父母。咁如果我哋咒詛父母，我哋唔識得孝敬父母，唔識得尊榮父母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自取咒詛。咁咧呢個對我哋嚟講係好大嘅提醒嘅，尤其是咧當我哋長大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開始睇到，開始覺得自己係一個人物啦。即係當我開始長大啦，我都成家立室啦。咁我覺得哇，我阿爸嗰套係咪過時啊？哇，我阿媽咁樣教係咪真係啱啊？我哋開始有呢啲想法嘅，甚至咧我哋會睇到我哋爸爸媽媽做得唔好嘅地方啊。就好似挪亞嘅仔，佢睇爸爸就哇，佢真係飲醉酒喎，咁樣嘅，哇咁差嘅咁樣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小心，我哋一定要謹慎。我哋唔可以用一個批評嘅眼光去睇父母嘅，我哋唔可以用一個挑佢錯誤嘅眼光去睇我哋嘅權柄同父母，因為呢個眼光係神唔中意，係死梗嘅。父母生我哋養我哋，我哋就係要尊榮佢，呢個就係神喜愛嘅。我哋嘅權柄係神設立嘅，我哋真係要尊榮我哋嘅權柄。我哋唔係用咧挑錯誤嘅眼光嚟睇權柄。權柄係神賜俾我嘅權柄，我唔可以話哇，我去挑下佢有咩錯處先。呢個眼光係死梗嘅。反而咧，我哋要好似咧挪亞嘅大仔咁樣，佢咧知道爸爸飲醉咗啦，佢就係咧俾人哋笑啦，佢就係即刻俾件衫冚住佢爸爸，並且咧好尊敬咁樣退出，即係退後。咁咧佢就係咧尊榮佢嘅父母，佢就唔係用咧分辨善惡嘲笑嘅目光嚟睇佢嘅權柄，睇佢嘅父母啦。佢係咧去用尊榮嘅眼光去睇佢嘅父母。呢個咧就我哋必須學習，我哋要成為智慧人，要成為聰明人，要成為敬畏神嘅人。我哋一定要學習尊榮父母。跟住落嚟咧，12、13節咧。都係咧針對啲驕傲嘅人。佢第12節佢話自以為清潔，卻沒有洗去自己嘅污穢。就係咧人嘅驕傲，好多時候覺得哇，我好好啊，我睇唔到自己嘅低，我睇唔到自己嘅差。跟住咧第13節佢話有一種人眼目何其高傲，眼皮也是高舉。佢又係一個針對一啲驕傲嘅人。我哋會睇得見咧呢一啲人同亞古珥相比就係啱啱相反。因為亞古珥喺箴言2第2章第3章，佢一開篇就已經話我比眾人更蠢笨。佢就係亞古珥就係提我哋，佢係用一個謙卑嘅態度。亞古珥就係咁樣去提佢嘅學生以鐵同埋烏甲。佢你哋謙卑落嚟，唔好好似嗰啲自以為有聰明嘅人咁啊！佢哋死梗啊！佢哋自以為清潔，洗去自己污穢，大鑊啦！佢哋眼目高傲，眼皮高舉，係糟糕嘅。係有問題嘅。佢就係提醒佢嘅學生，就好似亞古珥，佢明明係一個受尊敬嘅智慧人，佢留落嚟嘅言語都被稱為真言，但係佢仲有一個謙卑嘅眼光，佢放低自己。我哋都要學習呢個智慧人嘅眼光。我哋咧睇箴言，我哋就係要學呢個眼光，我哋就係領受呢個智慧人嘅心，學識放低自己，學識謙卑。從神做事嘅法則，我知道神唔中意高傲嘅人。我知道高傲嘅人一定會降為卑嘅，但係咧謙卑嘅人係神所喜悅嘅。我哋就係學習呢個眼光。跟住落嚟咧，第14節咧，佢又話有一種人牙如劍，齒如刀，要吞滅地上的困苦人和世間的窮乏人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展示出咧惡人啊！佢咧就係會吞滅地上嘅困苦人和世間嘅窮乏。佢咧就係再話俾大家聽。呢段話就話俾你聽，神唔喜悅惡人嘅，我哋謹慎自己，敬畏神。呢個咧真係箴言30章好重要嘅核心信息，就係我哋謙卑自己啦，我哋敬畏神啦，我哋千祈唔好驕傲，千祈唔好做惡人。呢啲係咧俾我哋重要嘅提醒。跟住落嚟咧15節咧到第16節就係講一啲不知足嘅嘢啊。佢就話有好多嘢咧係不知足嘅，例如咧石陰間和石胎啦，浸水不得的地啦，並火，呢啲係唔知足嘅。
就係對應咧之前咧嗰個智慧人嘅禱告啦，對應咧第8、第9節嗰個知足人嘅禱告啊，就係神鍾意我哋知足，享受喺神嘅供應裏面。但係咧第15節、16節呢一度咧，呢啲唔知足嘅人咧，呢啲唔知足嘅嘢咧，係神唔喜悅嘅嚇，所以佢喺呢度講出嚟，再一次提醒我哋啊，唔好學呢啲唔知足嘅。我哋喺神裏面要享受神俾我哋嗰個滿足嘅喜樂，我哋要學識知足啊。跟住咧17節都係尊榮父母啦，頭先講咗。咁咧第18到20節咧，都係講咗咧一啲展示出咧嗰個智慧人嘅謙卑。就係你發現啊，有好多奇妙嘅事，有好多嘢係我哋唔認識嘅。我哋咧唔好以為自己咩都知，我哋唔好咧行惡。我哋咧一定要謙卑敬畏神啊！第18節到20節都係咁樣提醒我哋。跟住落嚟咧，第21節咧到第23節咧係好特別嘅。佢咧講咗4樣嘢。佢話僕人作王，還如人吃飽；醜惡的女子出嫁，婢女接續主母。呢啲咧係連地都擔不起。咁咧呢度咧其實咧呢4樣嘢咧大概有一個共通點嘅，就係咧就係人會想攞一啲唔係自己應該有嘅嘢，其實咧都係對應之前嘅知足嘅，就係咧僕人就係我明明係僕人嚟嘅，但係想作王。咁咧其實咧有少少咧係對應緊我哋嗰個心裏面嗰個唔知足。就係如果咧我喺神裏面滿足嘅時候，我唔使嘗試去搶一啲我唔應該要得嘅嘢。譬如咧但係咧人嘅心咧就係會貪。原來咧，我哋喺世界裏面，我哋就係會有我哋嘅貪，我哋就想攞一啲我哋唔應該攞嘅嘢。我就係想咧越過我嘅身份，去攞一啲我身份唔應該有嘅嘢。我就係想要高升，我就係想要得我唔配得嘅尊榮。咁咧，但係咧呢個咧係違反咧頭先我哋講過嘅智慧人嘅心嘅。如果你睇翻頭先亞古珥嘅心咧，睇翻第1到第9節咧。我哋就發現咧，智慧人嘅心係咪會去搶，想要攞一啲我哋唔應得嘅嘢咧？唔會嘅。智慧人嘅心係知足，智慧人嘅心係喺神面前咧得着滿足嘅喜樂。智慧人嘅心係咧，我謙卑喺神面前，神俾我嘅我就攞，唔係神俾我嘅，我唔會用自己嘅方法，我唔會用自己嘅詭計咧去搶，唔會，我一定會誠實正直嘅降服喺神嘅面前。呢個咧就係智慧人嘅心。跟住落嚟咧，就有24到28節咧，佢就講咗4樣嘢，就係咧好聰明嘅。就係咧，我哋見到咧，譬如螞蟻佢會有準備啊，提醒我哋咧，我哋都要學習準備。佢話沙番係軟弱之類，蓋在磐石中造房，就係咧沙番都識得揾依靠，我哋咧都識得，都要學習揾依靠，我哋都要學習敬畏神，依靠神嘅話，嗰個就係堅固嘅磐石啊！就算咧我哋好似沙番咁軟弱，但係如果你揾到堅固嘅磐石咧，我哋都可以安然居住。呢個咧呢度展示螞蟻咧、沙番咧、蝗蟲咧、守宮咧呢啲嘢咧讓我哋認識咧神嘅智慧，讓我哋知道原來我哋擺啱咗優先次序，我哋揾到智慧人嘅心，我哋謙卑降服喺神嘅話語面前，敬畏神嘅時候，將神當作我哋磐石嘅時候，我哋識得依靠神嘅時候，我哋一定咧大大蒙福嘅，我哋一定係得着滿足嘅喜樂嘅。咁咧，我哋就唔使咧好似驕傲嘅人咁，哇要搶呢樣要搶嗰樣，唔使好似世界咁樣。我哋咧要學智慧人嘅心。跟住落嚟咧29到31節咧，就有4樣威武嘅嘢。首先咧就有獅子啦，就係最為猛烈嘅，無可躲避嘅；獵狗啦、公山羊啦，呢啲都係比較威武嘅動物啦。咁咧，但係最後佢就講到31節，佢就講到無人能敵的君王。咁咧，其實咧有少少咧係提醒我哋咧，我哋知道有邊個係真正無人能敵嘅咧？邊個係真正無人能敵嘅君王咧？其實咧，佢係指向上帝，佢係指向耶穌基督，佢係指向我哋嘅上帝。所以咧，成篇箴言30篇，佢係咧回應緊所羅門寫嘅箴言嘅，其實係好似嘅，即係有佢嘅核心思想咧係好相似。佢都係講出咧
但係佢係用咧人嘅角度睇得出人嘅有限，跟住咧佢就將神帶到神面前，將人帶到神面前，話俾大家聽，神就係嗰位無人能敵嘅君王，我哋要去到神嗰度，我哋投靠神就蒙福啦。我哋唔好好似驕傲人咁樣，唔好好似惡人咁樣行惡，想要攞好處，呢啲都係唔需要嘅。我哋就係謙卑嘅喺神嘅話語裏面滿足，我哋就大大蒙福啦。咁咧，我哋32節咧同埋33節咧，我覺得咧係成篇箴言30篇嘅總結嚟。佢咧好奇妙，佢講咗呢句話咧，表面上睇嚟咧唔係好理解點解會用呢段話嚟結束箴言30章嘅。但係咧，我讀俾大家聽喎。箴言30章32節同埋33節，佢話：你若行事頑愚、自高自傲，或是懷了惡念，就當用手抿口。搖牛奶必成奶油，扭鼻子必出血，照樣激動怒氣必起爭端。咁咧，其實點解佢用呢句話嚟結尾咧？咁咧，呢個好奇妙啊！佢咧就係展示出一樣嘢，就係咧我哋做嘅行為咧會帶嚟一個必然嘅結果。就好似佢話搖牛奶係可以搖成奶油喎，即係你猛咁搖，最後係會搖成奶油嘅。扭鼻子必出血，呢個就係一個自然嘅規律啊，就係一個法則。你不停咁扭自己嘅鼻，扭到盡啦，最後你就會扭到流血啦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咁你激動怒氣，最後就會帶嚟一個結果，就係爭端。其實咧，佢係咧用一個智慧人嘅角度去提大家，每一個敬畏神嘅人，或者想要學習智慧嘅門徒。就係我哋要知道，我哋嘅選擇係會帶嚟結果嘅，就好似驕傲最後帶出嚟嘅就係毀滅。但係我哋選擇謙卑，降服喺神嘅面前，最後會帶嚟一個必然嘅結果嘅。呢個係必然嘅，就係咧我哋會喺神裏面得着滿足。我哋會喺神嘅話語，我哋謙卑投靠喺神嘅話語裏面，我哋會發現神話語嘅純正。我會喺神話語裏面得着滿足喜樂，我會得領受到神嘅供應。我咧選擇做一個誠實正直嘅人，最後我係會蒙福嘅。呢個咧就係箴言咧30篇核心思想。就我點樣選擇咧？我千祈唔好選擇行事愚頑、自高自傲，一定唔好選擇懷了惡念啊！佢最後就係提醒大家，我哋一定要好似呢個智慧人咁樣，我哋選擇咧智慧人嘅心，我哋好似呢個智慧人7至9節咁樣禱告，咁我哋一定會大大蒙福嘅。呢個咧就係咧智慧人嘅心，就係我哋要追求嘅。呢個咧係咧會帶嚟一個必然結果嘅。所以咧祝福大家，我哋咧一齊咧追求智慧人嘅心，一齊好似呢個智慧人咁樣禱告，讓我哋咧能夠知道自己嘅不足，謙卑敬畏神。祝福大家，我哋一個簡單嘅禱告嚟結尾。親愛天父，多謝你，因為咧你愛我哋，你提醒我哋，讓我哋知道我哋喺世界上就好容易咧會俾世界嘅思想影響咗，令到我哋驕傲啦。令到我哋唔知足啦，令到我哋好想咧攞好處，令到我哋好想咧奸詐説謊言。神啊，今天咧求你幫助我哋，讓我哋睇得見奸詐説謊言、自高自傲、行惡，最後係會帶嚟毀滅嘅。但係神啊，今天我哋要追求成為智慧人，我哋喺聖靈裏面要成為智慧人，我哋願意謙卑自己，我哋睇見自己不足。神啊，我哋投靠你嘅話語，我哋謙卑嘅敬畏你，我哋喺我哋每天嘅生活裏面，我哋學習呢個智慧人嘅禱告。求你讓我哋成為誠實人，求你讓我哋滿足喺你嘅供應裏面。求你咧照住你嘅旨意，祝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，祝福每一個你嘅孩子。求你照住你嘅應許去建立我哋，奉耶穌基督名禱告，Amen。